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我要做一個我啲小朋友好中意食，但係我咧喺加拿大已經係食夠噶啦，就係 blueberry muffin 啊嚇，藍莓鬆餅，中文好似係咁樣嘅，但係我都未聽過人哋講話鬆餅嘅，多數啲人喺香港咧就係講 muffin 咁樣嘅啫嚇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做 blueberry muffin 啊嚇，會有啲 tips 咧要教一教大家咧，等到整呢個 blueberry muffin 咧係易啲同埋好食啲嘅嚇。即刻開始啦 ！Blueberry muffin 咧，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啲材料噶啦，咁啊麵粉啦、雞蛋啦、牛奶啦、糖啦，咁啊仲有 blueberry 啦，係嘛？呢啲咁嘅材料咧，我相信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想整一個，哇！你屋企人又覺得好好味，你啲朋友又覺得好好味，直食完之後咧，我唔會再出去買任何嘅 blueberry muffin， 我淨係要食你整嗰個嘅話咧。當中咧有一啲tips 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等呢個 muffin 咧係做得好啲嘅嚇。好 tips number one 嚟咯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 muffin 嘅盤咧要做少少嘢嘅。我哋咧就揾一啲已經係放咗喺室溫一陣嘅牛油啦，咁已經係好腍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啲牛油咧搽落去每一個窿仔嗰度。通常咧，你搽呢個之後，咁啊完事啦，係咪啊？不過你一定要咧搽埋側邊呢啲地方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個 muffin 咧煮完出嚟之後咧，其實會升高嘅，好似個蘑菇仔咁樣嘅嚇。個蘑菇仔升高嗰陣時咧，佢側邊咧都會掂到嗰個 pan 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個面咧冇搽牛油嘅話咧，一來佢嗰個 brown 嗰個情況咧，即係佢啡色嘅情況咧，就唔夠勻循啦，咁啊少少唔夠 brown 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可能會黐得實咗啦喺嗰個 pan 度，咁然後咧攞出嚟可能會整爛嘅嚇。咁所以記住 tips number one 咧就係搞好個盤先，差唔多成個盤都要搽牛油嘅。搞掂，搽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盤咧放翻落雪櫃，咁啊等啲牛油咧硬翻。咁啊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幫助咧嗰個 batter， 即係嗰個粉漿咧唔會咁容易咁快啊同嗰個牛油咧結合埋一齊嘅。如果你太快結合埋一齊咧，咁佢就煎得唔夠香噶啦。咁所以咧凍咗之後咧，其實係會正啲嘅嚇。放咗入雪櫃之後咧，你要即刻咧走去焗爐嗰度扭到去190度，預熱得越耐嘅焗爐咧，你焗出嚟嘅 muffin 咧係越會勻循嘅嚇。唔好臨做先至開，係有分別嘅嚇。記住咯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整個麵粉咯。嗱，麵粉咧都好緊要嘅，你揀邊一個？如果你想嗰個muffin 咧係較為鬆化啲嘅話咧，就用低筋麵粉，即係 cake flour。如果你想實淨少少嘅話咧，就用中筋麵粉，但係千祈唔好用高筋麵粉啊嚇，頂籠係中筋嘅啫。OK，咁你自己揀咯噃。今次咧我就係揀咗低筋麵粉嘅嚇。咁啊，所有麵粉都要篩一篩嘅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倒晒落去個篩度先，然後咧擺埋呢一個 baking powder 同埋鹽啊，跟住我哋篩啦。嗱，我哋好方便快捷咧，已經將所有乾嘅材料咧攪埋咗一齊噶啦。咁啊，同所有焗蛋糕嘅程序一樣啦，乾同濕嘅材料都係分開攪，跟住最後先撈埋佢一齊嘅嚇。好啦，跟住攪濕嘅材料咧就包括有牛油同埋糖要攪先嘅。咁嗱，我之前咧都問過大家啦，請問你哋屋企有冇呢一個嘢啊？如果冇嘅話咧，冇問題嘅，用嗰啲手打嘅飯蛋器都得嘅，都係嗰句啦，發到你隻手咧一定啊粗一倍啊。買到呢啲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個糖放咗落去先，跟住牛油。嗱，呢個牛油咧亦都係放咗喺室溫度一陣噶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攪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，唔使攪咁耐啊！好啦，將啲牛油咧同埋個糖混合埋一齊，咁啊見到佢有少少淺黃色咧就 ready 噶啦。ready for 乜嘢咧 ？ready for 雞蛋嘅。我哋需要2隻蛋嘅，咁啊記住揾個兜咧裝住去打隻蛋，因為咧你唔知道嗰隻蛋咧係好定壞嘅。我哋就放1隻蛋落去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打勻佢啦。好，攪勻咗之後咧，準備牛奶咯。我哋咧係要卡啦咁樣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嗰個勻循度咧更加好啲嘅嚇。OK， 嚟啦，落一半先。好啦，跟住第2隻蛋，好又打咯喎。好，然後倒埋牛奶啦。跟住咧，雲呢拿精華。然後
咧，佢側邊咧嗰啲就整埋落去 ，OK？ 乾嘅材料同濕嘅材料都攪埋啦，咁我哋攪埋個 blueberry 先。處理 blueberry 咧，我哋有少少方法可以令到咧嗰個 blueberry 嗰個汁咧更加融入到呢一個 muffin 入邊㗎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要用嘅 blueberry 啦，我哋就將1/3倒，我哋咧就用個叉撳扁佢，即係你唔係要整到佢溶爛咁樣啦，但係你係撳扁佢嘅，不過都爛㗎啦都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將剩低嘅 blueberry 擺埋落嚟，撈佢。搞掂咗個 blueberry 咯，跟住我哋就將嗰個乾嘅材料啦，同埋濕嘅材料咧撈埋一齊，再加埋啲 blueberry 咧，就變成我哋嘅 blueberry muffin 嘅 batter 啦。即刻嚟啦！好啦，我哋要將乾同埋濕嘅材料擺埋一齊啦噃。嗱，我哋咧係將乾嘅材料倒落去個濕嘅材料度嘅，我哋唔好一次過倒晒啊嚇，跟住攪下佢。嗱，我哋會分3次咁樣做嘅，一來咧就係攪咧就可以勻循啲啦，同埋如果你一次過倒晒嘅話咧，啲粉咧你一開嗰個打蛋器嘅話咧，就會飛到周圍都係噶啦，即係仙女散花，我又唔想個廚房一陣抹到我死啊嘛，係咪？好，跟住第2次，好啦，最後一浸，好靚嗱。咁咧喺側邊嗰度咧，可能仲有一啲粉咧未完全撈得埋嘅，我哋咧就用個孤寒刮就幫一幫佢先，咁啊又唔會嘥啦。OK， 繼續搞多次。嗱，用電動打蛋器搞呢個步驟咧，經已圓滿結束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真係用翻個手去做噶咯噃，因為咧你放藍莓落去用電動打蛋器搞嘅話咧，就會整到佢爛晒噶啦。咁啊冇得逃跑噶啦，有啲嘢都真係要出啲力先得，落啲奶力先得啊！喺我哋撈所有嘢之前咧，我哋有個問題要問一問自己嘅，就係如果你係整個 blueberry muffin 嘅話咧，有冇試過嗰啲 blueberry 即係嗰啲藍莓咧，全部沉晒底咧？你應該有試過㗎吓，冇試過咧叻 OK。但係咧，大部分嘅人咧去整 blueberry muffin 咧，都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沉晒底，咁個頂咧就冇晒 blueberry muffin 就唔好睇啦。咁我哋可以點樣解決呢一個問題咧？歷史以嚟啦，咁啊都會教你咧，就係將嗰啲 blueberry 咧就滲一啲麵粉上去，咁啊先至放落個 batter 度再搞嘅。咁呢一個方法咧，佢哋就話嗰個 blueberry 咧就唔會咁容易咧沉到落底㗎啦咁樣。但係個問題咧就出現啦，如果你再加多啲麵粉嘅話咧，個 blueberry muffin 咧就有機會太多麵粉就會乾嘞噃。同埋第二個最緊要嘅原因咧，其實唔係好 work 嘅，我哋就要用另一個方法啦。呢個方法咧直接好多嘅，即刻教你點樣預防啲blueberry 唔好沉底咧，擺定少少落去先咯，就係咁嘅咋，阻住佢唔好俾佢落去咯，就係咁簡單噶啦。你放咗一層喺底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阻止啲藍莓落去啦。咁啊，同埋咧放定一個喺底嘅話咧，就好過咧撈晒就放落去，因為咧嗰啲藍莓焗嗰陣時啊嚇。啲汁咧就會滲出嚟，咁啊滲出嚟咧就會令到嗰個 blueberry muffin 咧係更加腍滋滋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放一個喺底咧，除咗預防佢跌落去之外咧，仲可以阻擋佢啲藍莓嘅汁液跌到落底，令到佢腍滋滋噶。係滲咗少少，但係如果你想整一個好食嘅 blueberry muffin 嘅話咧，呢啲全部都係好 tips 嚟㗎嚇。好，嚟啦！咁我哋放落去嗰陣時咧，盡量咧都整到平均啲啦嚇，咁即係平少少嘅，唔好話仲爭哇剩咁多咁就唔好啦，鋪平啲 OK。呢一個咧可能會出事，唔知㗎嚇。OK， 好咁跟住咧，我可以將呢一個咧暫時放翻落雪櫃先嚇 OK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將啲 blueberry 咧放落個 batter 度啦，耶！撈佢，好啦。攞翻個盤出嚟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填滿啦。嗱，唔使第一個咧就填滿晒佢嘅，我哋慢慢嚟 ，OK？ 每一個都不一羹先。嗱，唔好以為呢啲咧就唔要啊，孤寒刮又要出動啦，刮。跟住咧我哋揾個羹咧，輕輕咧撥翻靚佢少少啊，等佢咧就可以均勻啲。仲未完嘅。仲有一個小 tips 要教埋你㗎吓，即刻話俾你聽。
好啦，最後一個 tips 令到你嘅 blueberry muffin 啊更加好味嘅係乜嘢咧？就係糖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啡糖啊 brown sugar 啦，唔係啡糖啦，我照譯添。其實咧就係蔗糖嚟嘅咁樣。嗱，其實咧你用呢一個白砂糖都得噶噃。咁我哋點樣用咧？嗱，望實啦。我哋咧就要將呢啲糖咧揼上去個面度，就係咁樣揼個面啦。咁點解我哋要揼個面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個糖咧喺焗嘅時候咧就會焦糖化啦。咁然後佢凍咗之後咧，佢就會令到嗰個 muffin 嘅面咧有一個好似脆皮咁嘅面喺上面嘅，係咪好正啊 ？Yes。有陣時你出去食咧，見到啲 muffin 一咬落去，哇咁脆嘅一個面咁樣，哇好正！我最中意食嗰啲 muffin， 巧妙就喺呢一度啦，揼少少糖喺上面，咁咧個面咧就會脆噶啦。鋪晒啲糖之後咧，搞掂噶啦嚇！你個焗爐咧預熱咗，我希望咧就有半個鐘頭啦嚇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你可以等佢再熱多少少嘅。如果 ready 嘅話咧，我哋就將啲 muffin 咧放落個190度攝氏190度嘅焗爐入邊，焗佢30至到35分鐘。OK， 嚟啦！好，我就焗咗35分鐘㗎嚇，而家攞出嚟望一望先。哇，好香啊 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，正啊！聽唔聽到啲聲啊？脆皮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等佢攤凍少少啊嚇。咁睇下我可唔可以？我已經攞到一個出嚟啦。咁咧，你可以預備定一個碟咧，將佢攞出嚟嘅。其實咧夠膽嘅話咧，就係成個反轉佢，就所有 muffin 倒晒出嚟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咁樣可能會整爛佢咯。我都係唔好心急啦，等佢攤一陣先，跟住咧先至叫佢出嚟。OK。好啦，我將個 muffin 咧攤咗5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就慢慢將佢攞出嚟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再攤多佢10分鐘到咧，就吔得噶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攤嘅話咧，佢容易散噶嚇。OK，咁啊，而家食咯喎，哇，真係好鬼香啊！你會見到都好多 blueberry 喺上面噶啦。咁我哋切多佢平面睇一睇啦嚇。哇！脆噏噏個面嗱，雖然唔係好勻循，但係起碼咧都唔係喺個底度聚晒落底，有啲咧都喺上面嘅，見唔見到啊？用呢一個低筋麵粉就係咁嘅好處啦，就直情似蛋糕咁嘅 feel 㗎嚇。OK， 呢啲邊位係最正嘅，試食啦。最中意個皮係脆嘅，哇！我隻狗都彈起上嚟嘅，外脆內軟。最中意用牛油咧搽喺嗰個盤上面再去焗咧，就一定好靚啊！嗱，一次過咧，我哋呢一個 recipe 咧整到12個㗎嚇。當你食唔晒嘅話咧，記住，如果你放喺個盒入邊咧，一定要鋪一張紙巾喺上面同埋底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密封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好快腍得好緊要㗎啦嚇。咁所以咧，記住揾張紙巾包住佢，最好咧有嗰啲食物防潮劑嗰啲一包包放喺盒度咧，仲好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晒大家，都係留翻俾啲僆仔食啦。